黃太就去摘㗎啦。佢唔使等我，佢自己搏命去摘啦，摘嚟食，好好食㗎啲藤都。係甜啊甜啊，摘晒啦，點走啊？全部摘晒啦。你有西洋菜啫，真冇其他菜咯。你自己種西洋菜？係啊，你食唔食啊？你食我嗰啲你咧？唔使啦，你嗰度啫嘛。哇！你咁冇小心啊！唔怕唔怕唔怕，唔會，我唔會整跌嘅㗎。知啦，好啦，摘啦，快啲。唔怕唔怕嘅，有料都唔怕嘅。咪淋咁多咯，種得咁靚嘅。呢度咯，呢度割晒啦。你去邊度揾苗啊？哎呀，你想種我剝俾你，你翻嚟種一陣梗係有。我家姐都係啫嘛，喺我度嚟啫嘛。我家姐又係種啊，我邊有地啊？你邊冇嗰啲嘢咁矜貴，嗰啲地方。佢冇點樣種。嗱啲豬乸菜就係你俾我喎，咁我咪又種啲豬乸菜俾我而家。唔係正話先種嘅啫嘛，種到女啫嘛。呢度啲仲大啊！哇！拖到地啊入邊仲大啊！嗱，係啊，睇到啦，拖到地啦，拖到落地啦，哇！1米長我有啊！咁緊要嗰條啊嚇！我捐入去㗎，濕我點樣濕嗰邊好啲。啊！我知，都有呢度。我呢度影咗先。濕嘅入邊，入邊濕嘅，若濕都唔緊要嘅，濕嘅入你見到就係。濕唔緊要嘅，係冇所謂嘅。呢度呢仲大個啊！呢邊啊，呢邊幾十磅啊！哦。晚捉10幾條啊！我哋冇捉過。我之前捉過成100幾條啊！你睇下，我一夜俾佢食晒啊！食咗你成癲啊！呢邊啲20幾磅嘅呢？嗰啲係西洋菜嚟。跌咗一個18磅。哦。哇！咁緊要啊！一個。西洋菜咁啊，嗰條可以覺得有嗰度啲。咁緊要啊！嗰頭啲嗰啲仲大個啊！係啊！呢棚仲大個啊！呢頭。呢棚啊！哇！喂，我可以講你聽，咁多年咧，今年你係最成功嘅係咪啊？最多斤兩啊！年年都有，年都好大個。哇！年都好大個。啊！你輕，今年係輕大少少，年年都好大個，舊年都再大，一樣大個。舊年都20幾磅。舊年啊！你入邊個篤啲仲大個。係啊！我真去嗰頭。今年好橫財，今年啲瓜冇好少細個㗎，多數都大個㗎，多數都大個嘅，即係好橫財，個個都差唔多大個。呢啲成20幾磅㗎啦，呢啲。一個米細細個都成20磅啦。喂，我個女咧就個女同個仔翻嚟啊，佢就做批發瓜菜嘅。嗱，佢而家嚟緊咧，我如果佢係好唔得閒，就2日喺呢度。如果我有時間咧，我可以唔可以帶佢俾佢睇啊？唔得嘅咧，冇事啊。呀，佢話係，我講佢聽咧，佢話成日佢講俾佢聽佢啲批發咧，講佢啲台灣婆聽咧，台灣婆啊，叫佢落嚟指教我啦。得，天然都得。呢日要有瓜種先得，佢用大棚種噶嘛，話肉噶嘛。係啊，佢用 greenhouse 㗎。係咯，佢仲好啊。greenhouse 啊，仲好啊。佢上一次早2年落到去，佢話叫你個朋友落嚟指教下啦。佢話我哋種嚟種去都好似冇乜收成㗎，唉，有畫咗好多秘訣㗎，點樣開羅啊，即係開場啊。我年年都咁大個，年年差唔多咁大個。今年特別大少少。哎呀，我唔走，係我唔走㗎啦，我喺呢度影相㗎啦。呢度，我要喺嗰頭影咗先。嗱，呢啲亂嘅都有㗎。我陣間再嚟。呢亂嘅都好多啦。係啊係。摘咗好多啦，摘過嚟食。我陣間先嚟再，我陣間再仲要，我又要影相，而家影 video。嗱啲先啊。係，我知。好難影得到呢度。啊！呢度。哎呀！好大個，今年啲雲豚好多，即係好少細個嘅，好少細個，多數大個嘅。摘晒，琴日摘咗成好多磅，仲有幾磅，嗰啲人攞走咗啦。好好食㗎！你細佬嚟咋啊？係啊，我細佬切啲瓜啊，切啲嫩瓜，切啲苦瓜去。我細佬啊，琴日摘晒咯，要過2日先得咯。
好食嘅隻豆，好甜㗎。屌，我好似揦隻貓咁㗎啦。嗰邊啲仲大啊！嗰度去嗰個。我去啊！呢度我去啊！小心啊！一行我行翻轉頭，我行翻轉頭，嗱我陣仲翻轉頭影㗎，我陣仲影㗎。呢啲亂㗎嗱，呢啲亂嘅都幾多呢亂嘅，摘咗好多食啦嗱。哦，嗰啲咩？個包嘛。哦，好多亂嘅，摘咗好多食㗎。我呢度摘咗好多啦。摘咗成10個食咗啦。哇！種咗滿嚟嘅咋？呢啲啊，佢野生嘅出邊。哇！講落去啊講，好食㗎。好似入嗰邊又得，呢度又得。呢入，呢度得，呢度得。唉，都唔夠你嚟。好大個。你入淋幾次水啊要啊？你呢啲咁大條嘅，點解我又係呢隻花豆好細條嘅喎？嗱，你睇到啊？呢啲睇。哇！入邊嗰個大個咧，嗰度地啊嗱，嗰個1米長啊，嗰個聽皮東啊，入邊呢個大啊，哇！呢個大啊，呢個阿馬生呢個啊，呢個入邊嗰個係，我見到。嗱，哇！有一個成1米長啊， 1米咁長喎。係啊，1米啦。呢個嗱，呢個又係。我見到。劉總啊呢啲啊。哇！呢個成3尺咁長喎。係啊。哇！要喺嗰度捐入呢就跌咗個20磅啦，呢度跌咗出嚟啊。係啊。我諗我喺呢度停留好耐㗎啦，我陣又要影相。你睇話佢個前晚請我食飯啊嘛。係咩？哦，好食㗎。佢食翻佢咪整嗰個冬瓜蓉湯。哦，整下蓉湯好靚喎。俾一環佢，俾一環。係啦，俾一環。我俾一環嘅。好靚。佢話你俾一環。透明㗎。你又話你俾嗰隻豆佢食啊嘛。係啊。又俾隻豆佢啊嘛。嗰隻豆你留種啊？係啊。你明年俾我。嗯，好。好嗱，嗰度有3隻都未摘。有得留埋種咯。喺你睇度食過啊？喺你睇度食過啊？喺你睇度食哦。哇！呢啲有成3尺咁長啊，好巨型啊，好巨型啊！冬瓜集咗俾人。呢幾個咧，呢幾個係緊要啊！呢幾個10幾磅。唉，我都唔知點樣影啊，影嚟影去影唔盡咁多嘢。係啊，啲野草啊。嗰啲冬瓜透明㗎，係啊，好腍甜㗎，好食啊，好甜，即係哇萌心啊！係啊，佢話佢俾一環我。係啊，我俾環好有心。係又話你拎起嗰啲豆俾佢食，佢又齊煮埋一齊。啲豆又係一托水，就講蒜蓉炒佢，係啊，俾啲肉碎啊、雞片啊，佢炆啊，炆到唔得嘅炆唔使炆，唔使炆嘅，你問我你同唔使炆嘅。炆佢唔好食嘅。係啊。我呢個瓜咁長嘅啦，呢個係早數黑毛節瓜，我出年我唔種啦，唔種啦。嗰就種嚟食。我種啲遲嘅嚟食，係啊，種嚟食。種啲遲嘅。但係佢產量高佢就咦嗰棚咧一鋪瓜幾條咁大條喎喺嗰度，但係產量高，但係佢就細有得滯。呢條唔濕啦。有得滯。有得滯嗬。但係佢產量高就摘嚟食。咪有摘有食摘。嫩瓜。係啊，要食嫩瓜。我種咗棚啦。我種一棚啊。種咗棚咗都有啊，有10幾個啦。係啊，佢自己喺塊地度生上嚟，我話有10幾個喺嗰度。好唔好掹咗啲瓜種咧？佢話唔好，有理佢咁。你有冇呢啲種咧？我第年有食嫩瓜。有，我都仲有。有呢種有。你10月翻起係嘛？好快大嘅呢隻。我10月翻去，12月中翻嚟。哦。嚇？我10月尾翻去，12月中翻嚟。 12月中。哦，12月中，我以為你話10月中啊。10月中6月尾尾翻去。哦，12月尾翻10。呢啲大個啊，最大個呢啲啊。係啊。嗰邊呢啲大個。哇！嗰個咁大隻啊！嗰個咁大隻啊！佢過零2個月咯。嗰棚都有啲好大個㗎，嗰度啊。未翻住啦。喺度嗰啲啊。我啲 friend 啊，啲台灣 friend 啊，做農場嘅，佢成日想請你指教嘅。哦，啲人唔信啊！都係最多10零。大陸啲人唔信啊，影佢翻嚟啊！影佢翻嚟。係啊。大陸人唔信啊！點會唔信？而家咧，唔相信我。而家我啊，我以前成日死狗啊，大狗啊，佢有個底下有
俾啲墨西哥人種。係啊，佢響底下咧請啲專家種嘅，哇！嗰啲屌你乜都咁大，因為佢想賺錢啊嘛。係咯，啊！佢想賺錢啊嘛。呢啲仲好啊。係啊，呢啲種啊，所以先頭咧，屌你嘅周圍揾人學，我學唔到啊！青皮冬。俾錢啊！係啊係啊係啊，嗰個米幾長啊？嗰個係啊，我鬧青皮冬嗰個米幾長啊？嗰個嗰邊有啲好大個，嗰啲冬瓜由你發，嗰邊都好大個。嗰個黑毛瓜我自己發啦。哦，嗰邊都好大個。因為你唔發啊嘛，我驚你溝亂咗。我哋係啊，我唔發㗎啦。最多半個月，我唔摘想佢兩片打亂咗，我始終都中意呢隻，我唔中意呢隻。呢隻種嚟食就得，種嚟食呢個好多種。好多㗎，即係一味割好多割嚟食，割咗佢又出。唔使早晨種，遲啲。遲啲。 7月份種都未遲。咁樣。7月中啊，我哋啊。7月中啊。佢嗰啲邊7月中。 7月中啊。呢好多吊盲晒，吊盲晒。嗰度唔好過啦，因為嗰度過唔到呢度，呢度過唔到。嗰隻死臭油鼠啊！嚇，油鼠就嚟啊！我裝咗咯。搞到咩？我即刻有冇快捉佢啊？裝咗咯。捉到佢好臭喎！捉咗佢哋。你點頂得順啊？咁臭。佢啊，戴個口罩咯。咁臭。戴個口罩。有幾大隻啊？都好大有，好老喎，好老，啲品都揾得全部撲。